係，大家好，咁今次咧就玩呢個阿英艦隊，係啦，純粹 for fun 嘅啫。咁啊，今次係幾友善嘅喎，全部都啫喱都係3、4 CD 先至打人。哦，支持，嗰日漏咗添，要俾人鎖嘅，應該抌落阿英度。係咧，佢來來落去都抌呢啲嘅，谷鬼氣。咁應該就冇相干嘅，應該。呢邊可以撞埋阿英個友情技。哦，未爆喎。咁點都好啦，清咗嗰個比較盾先。清咗一個，咁啊少減一隻。OK，啱啱好。因為路西其實就應該更加好陣嘅，本身係諗住全部用阿英嘅，咁但係後尾又好似諗過，好似冇拍過用路西打，係啦，咁就出埋啦順便。得。咁啊少咁一隻嘅係咪杜滿啊？佢咪叫杜滿法師？總之係少咁隻放地雷嘅就少咁啲啦。因為我呢隊冇人有掃雷，其實如果係嘅話就變咗係路西硬食地雷咯，所以我又唔想，咁我就直接好佢放地雷啦。咁但係就未到路西喐，咁呢個係咁啱得咁巧啦。路西，都 OK 嘅。因為㧬咗路西入去添，呢隻應該就回血為主嘅，但係咁樣可能會好少少。路西都係路西個能量環。哦，OK，搞掂。咁啊，冇罪能，失敗啦。呢度同樣啦，清咗俾阿盾先。如果清咗的話，I mean 如果俾得盾，不如我落唔到去，我未識喺遠拋拋嗰條攝落去嗰條罅位。哎呀，佢加呢隻有重力啊，亂咗添咁樣。點都推埋佢哋去第二度先。呢度唔好理嗰兩隻鷹啦，咁啊推一推，唔使理佢添。哈，OK 喎，幾好啊幾好啊，唔錯。呢度，但係呢隻入關就爭啲。
痛嘅到鎖技英啊！我未到。OK， 靚，漂亮漂亮。會呢隻點解鎖咗嘅？唔該晒。Oops， 咁睇下可唔可以 set 翻晒啲人上去先？因為始終入到皇冠喺上面就會比較着數好多。咁我想全部人都喺晒上面。掂。上啊！停！靚！哇！上晒，好。呢度片佢。失心咗啲乜嘢？你失心咗個盾啊！佢失心咗佢啊！啱啱睇唔到啊，sorry。哦，大鑊啦！攝咗落去添，唔緊要啦，繼續撞下英，開刀片片佢啦，唯有。我痛啊！邊隻喐？呢隻喐。可唔可以嘗試推開啊？推開少少人得，但係好似插中咗添俾人。OK， 冇理由人肉掃雷㗎，我哋慢慢上去。好，卡咗佢隻腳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啱出聲嗰個位。咁樣啊，呢度開技左右片。好。都 OK 嘅，叫可以。但係呢度有反重就，我又唔開技啦，因為咁樣阿英個咁樣個輸出點講呢？個回報唔划算，我覺得，所以唔開。好，呢個老西開得，其實都唔開得嘅，只不過開完可能對呢個清場會方便少少。咁當然你啲人會企得好危險啦，咁但係都已經贏㗎啦，冇錯。靚，非常完美。咁啊，撩咗我一直想試嘅一個陣啦。好，咁阿英男對加路西呢就嚟啦。咁下條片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